嘅生煎包啊！我哋試埋第二個先。呢個就招牌啦，就真係豬肉皮凍鮮湯。佢同緊招牌咧就一定係豬肉啦，係嘛？嗯。OK， 有呢個先。喂，哇，爆汁。係。慢慢啦。哦，兩個我都好中意喎，好濃喎呢個，兩個都好中意喎。你可以試下咬啖嗰個底嘅，個底好脆嘅，見到。你見到個色咧，老闆話少少焦黃色，最緊要係個底，老闆話個底係脆嘅，上面就軟，下面就脆。啊盧老闆好介紹啊，真係好得意，你試下，係啊。轉頭到你啊！轉頭到你。呢個，兩個都好中意。嗯，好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蟹粉，呢個就亦都係我哋嘅鎮店之寶噶啦，最受歡迎嘅王牌嚟一個。可以先試下蟹粉。OK。咁我哋試下呢個黃蟹嘅江蘇嘅蟹係最出名噶啦，大閘蟹。啲蟹又飆出嚟啊！哇！試下先，好大嚿啊呢個，係咯，冇講笑，哇！睇啲蟹油，咬啖先，有啲蟹粉先。我呢個好過分喎，點過分法咧？蟹味濃啊，蟹味濃啊，好正呢個。嗯，哇！犀利喎，呢個咬出嚟嗰下，真係爆醬瀨尿牛丸咁嘅啲爆醬啊，真係，嗰個好香喎，即係1秒。